成個伯利恆城近排都好亂啊！大家知啦，凱撒大帝頒布咗一條嘅命令，要全羅馬境內嘅人都要翻到自己屋企做人口普查咁話喎。咁個個就帶住自己嘅屋企人翻到自己嘅鄉下填表申請啦。特別喺伯利恆城呢一度，呢幾個禮拜真係人山人海，間間鋪頭都排晒長龍，個個都一袋二袋咁樣買。我諗真係要用一個神蹟先至能夠解釋得到呢幾個禮拜喺伯利恆城發生嘅所有嘢。各位好，我叫林記，呢一間係我喺伯利恆城開嘅林記茶餐廳旅館。我原本諗住改佢做超群啊、Holiday Inn 啊、旺記，但我都覺得呢啲名唔夠出名，啲人唔會嚟幫襯，所以我就改咗佢做林記茶餐廳旅館啦。琴晚我同老婆去到門口閂鋪嘅時候，有一對嘅夫婦嚟到，個女人俾我嘅印象好深，因為佢係騎住一隻驢，個樣好攰。佢就問我：先生，你有冇房租俾我哋啊？咁正如我同之前所有嚟問過有冇房租嘅客人一樣，我哋成個旅館都爆滿晒啦。跟住個女人就話：先生，你有所不知啦，我同老公行咗好遠嘅路程，我哋冇停過，好攰，咩地方都得㗎。先至聲明，我係一個生意人，有錢我實賺㗎，但係我成個旅館真係冇地方俾佢哋啊嘛。但係當我再細心啲睇嘅時候，原來嗰個女人係帶住套嘅，我就知道我一定唔可以俾佢喺天寒地凍裏面捱夜。我老婆仲好大力咁批咗我一爭，咁我就知道我一定要為佢哋諗辦法。如果唔係，我今晚就要諗辦法睇我自己喺邊度瞓啦。但我諗嚟諗去，淨係諗到我嘅馬槽。但我知道我嘅馬槽又多毛又臭又有動物，邊住得人㗎？但我真係冇辦法，我就同你哋講，唔介意嘅話，我嘅馬槽咯。個女人同佢老公微笑咁樣同我講聲多謝，轉身就向住我馬槽行啦。佢個老公仲擰翻轉頭同我講：先生，願神祝福你。我唔明白呢個嘅意思，跟住我又見到佢摸住佢老婆個肚，同佢老婆講：因為呢個 BB 將要祝福我哋全人類。如果你有見過呢對夫婦嘅話，佢哋互相大家望住大家嘅眼神，真係好令人羨慕，好特別。我嘗試諗一個字點樣去形容佢哋，但我諗嚟諗去都係得嗰個，但係又好少人會用呢個字嚟到形容人。嗰個字就係 Holy， 神聖。老細，我間房喺邊度啊？唔好意思，你話咩話？我今晚打算喺呢度住啊，我間房喺邊度啊？唔好意思，我哋成個旅館都租晒俾人，爆滿晒啦。哎呀，呢個人口普查咯，本來我都唔想翻嚟伯利恆㗎，但係呢，我個 CPA 話呢，我一定要翻嚟做呢個人口普查。你唔好彩啦，朋友。老細，你一定有房嘅，我有錢俾㗎。仲有呢，我睇住個 sign 話你呢度有房㗎喎。咩 sign 啊？我半個鐘頭前已經熄咗有房出租嘅燈牌㗎啦噃。哦，嗰粒星咯，粒星。我跟住嗰粒星幾個鐘行咗幾條街㗎，佢咁光，應該係話呢度有房出租㗎啩？可能話係冇房出租嘅啫。但老細你睇，嗰粒星係照住你間旅館㗎，但係正確嚟講應該係話佢照住你個馬槽。但係你應該唔會出租你嘅馬槽㗎啩？梗係唔會啦，更何況大老婆。咩啊？冇嘢，你繼續。咁老細，你有咩可以幫到我㗎？我唯一俾到你嘅就係一杯林記嘅奶茶。奶茶。林記奶茶又香又滑。老細，咁我今晚我喺邊度落腳好呢？等我睇下先嚇。呢度一路行落去1、2、3、4，第6間 motel 啦。嗰間 Motel 6，I like it。唔該晒老細。唔使。人普節快樂。咩人普節快樂？人普節快樂咯。今日呢係歷史上呢好緊要嘅一日嚟㗎，所以呢我打算攞今日攞嚟包裝成為一日呢人人每年都慶祝嘅日期。
咁今日咧，人哋就會去 shopping 啦，去 party 啦，去買禮物啦，送俾大家啦。咁我做商人嘅咧就賺大錢㗎啦。唉，我諗到都開心。仲有呢句人抱節快樂，我打算攞一個 trademark， 咁下次有人用嘅時候咧，我就同佢收錢㗎。好啦，走先啦，老細。OK，拜拜，人抱節快樂啊！你揸我1蚊。呢個人跟住粒星嚟到我嘅旅館，唔通粒星真係有咩意思？粒星又真係好光，佢又真係照住我嘅馬槽喎，我又從來真係未見過咁光咁大嘅星。唔通粒星冇嘅，諗嘅唔好亂諗嘢啦。粒星冇意思嘅，黐線嘅人先覺得有意思嘅啫。黐線啊！黐線啊！黐線啊！唔好意思，你咩事啊？你有冇去過你嘅馬槽啊？我啱啱從你嘅馬槽嗰度翻嚟啊！你啊真係有我成個馬槽嘅味啦！啲羊屎嚟嘅啫，我係牧羊人嚟噶嘛！你點知我馬槽有事發生㗎？粒星咯，粒星？係啊，粒星咯，仲有嗰啲出現嘅 alien 天使咯。我今日咧好似平時咁，帶住我啲羊咩去行街去散下步，但突然之間咧有個聲，咁有天使出現喎，咁我就，咁個天使就話 fear 咯，唔使驚。跟住咧，咩啊？你然之後啊，咁個天使咧好正經，佢同我講：我報給你們大喜的信息，是關乎萬民的，因今天在大衛的城裡為你們生了救主。就是主基督，你們要看見一個嬰孩包着布臥在馬槽裡，那就是記號了。我跟住咧，成群嘅天使出現喎，咁我哋又唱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咁咧，我就跟住粒星行到你嘅馬槽嗰度咧，真係見到一個 BB 喺度出世喎，同個天使講啊，一模一樣啊，一模一樣啊。點解你會記得咁清楚嘅？我唔知啊，可能個天使 alien 咧將呢啲信息擺喺我嘅腦入邊啊，我而家見到人咧都要講出嚟，都要講出嚟。老細，佢哋俾個 BB 嘅名咧係叫耶穌啊。係啊，我走啦，我要去講呢個好消息啦，我走啦，拜拜。人抱節快樂啊！老細，你加我2蚊。咁樣呢個女人就生咗個 BB 啦。呢個牧羊人就話有天使同佢講。雖然我知道出邊好多人都話見過神蹟，聽過神嘅聲音，我就未見過啦。除非神喺我面前出現啦，我就信佢存在啦。但係呢一粒星又真係好光，唔通佢真係有意思？唔通粒星真係帶住呢個黐線嘅牧羊人嚟到我個馬槽？呢所有嘅問題，我諗除咗一個好有智慧嘅 wise man 之外，我諗真係冇咩人答得到咯。係咪呢度咧？唔好意思，你話咩啊？係咪呢度咧？我冇咩時間啦，快啲同我講。冷靜啲先，唔好咁心急。你個皮篋裡面嘅裝住係乜嘢啊？皮篋？你個皮篋？冇睇皮篋，快啲話俾我知，係咪呢度？未請教喎。唔講得。咁神秘，在下林則徐啊。叫我阿講就得啦。你叫我諗記啦。呢張係我嘅卡片，我係專門做啲不可能的任務 ，Mission Impossible。Mission Impossible？That's my job。OK，你個皮篋裡面嘅究竟裝住啲乜嘢啊？裝咗啲貴重嘅嘢。貴重嘅嘢？咩貴重嘅嘢啊？貴重嘅禮物。貴重嘅禮物俾邊個㗎？俾 BB 嘅。BB 咩 BB 啊？俾一個喺馬槽出世嘅 BB。馬槽出世嘅 BB， 你點知我馬槽裡面有個 BB 出世啊？粒星咯。粒星？係啊，我跟住個粒星嚟到伯利恆，係揾一個喺馬槽出世嘅 BB。你跟住粒星嚟到伯利恆，揾一個喺馬槽出世嘅 BB？Impossible。That's my job。OK， 咁嚟呢度究竟係為咗咩事先？你守唔守得到秘密啊？得。咁我就好清楚、好直接、唔兜圈嘅，將成件事清楚嘅話俾你知。好啦，講，唔該你入正題啦。你嘅馬槽入邊嘅 BB， 喺馬槽入邊嘅 BB， 馬槽入邊嘅 BB 係神嘅兒子。喺馬槽入邊嘅 BB 係神嘅兒子。
係神嘅兒子。 Impossible！ That's my job。我琴晚將神嘅兒子留在出邊。好彩唔係我啫。OK， 成件事究竟係點樣發生㗎？好，我咁講，嗰個女仔佢肯俾神使用，所以神呢將唔可能嘅嘢變為有可能。差唔多時間開始啦，我要走啦。開始啲乜嘢？我要開始去迎接救世主嘅出生。你真係叻嘅啫！我問親你所有問題，你都識答嘅，你真係個好叻嘅 wise man 啊！Wise man，I like it。唔使客氣。我而家去馬槽，如果等陣你睇到有幾個好似我咁嘅 wise man，同佢哋講，我去咗馬槽。好啦，拜拜，人普節快樂啊！咩話？人普節快樂啊嘛！呢個歷史性嘅大時刻，個個都慶祝㗎啦，又買禮物，到有人山人海，又送翻啲禮物出去，咪人普節快樂咯！錯，今日係歷史性嘅大日子，但係呢係發生喺你嘅馬槽入邊，所以呢，今日我哋應該叫我跟住粒星嚟到伯利恆，瑪利亞喺馬槽生咗 BB 耶穌快樂日，好似長咗啲，我信。OK， 拜拜。OK， 拜拜。號外啊！買份嚟睇下啦！伯利恆城有 BB 出世啊！喺馬槽度出世啊！咦，真係喎 ！BB 耶穌喺馬槽出咗世咯喎！哇，咁快天光㗎啦！咦，我諗伯利恆城嘅人好快就要起身，個個都會出嚟買早餐，醫下佢哋個肚，然之後喺佢哋忙碌嘅世界裏面繼續打滾。但係冇人知道喺馬槽嗰度已經有一個救世主出咗世。哇！今晚真係一個平安夜、神聖夜。BB 耶穌，你趁而家好休息多啲啦，因為我相信你嘅工作啱啱先開始。講起工作，我都係時候開鋪啦。祝大家人普節快樂！咪住，我都唔想錯過一個今晚咁大嘅日子 ，BB 耶穌出世，祝大家聖誕快樂！每年都慶祝聖誕，但真係想像唔到喺馬槽出生係點樣嘅呢？係啦，都唔知後嚟嗰個 BB 耶穌點樣啦？咪大個咗咯？咪住，你唔係話俾我聽，聖經故事入邊嗰個 BB 耶穌係後嚟出嚟傳道行神蹟嗰個耶穌係同一個嘛？係啊。吓？哇！我冇試過真係將兩件事擺埋一齊嚟睇過咯。唔知後嚟嗰個耶穌又點樣呢？咪上咗十字架咯。都係同一個耶穌？係啊。BB 耶穌同釘十字架嘅耶穌係同一個？係啊。咁有啲時間嘅距離嘅，咁 BB 耶穌大個咗，佢30歲出嚟傳道，做個完全嘅人，之後俾人釘喺十字架上邊死咗，3日後又復活。仲有佢而家住喺我哋心入邊㗎，都係同一個耶穌？係啊。哇！我諗我真係冇試過將呢啲事一件一件咁樣
連埋一齊嚟睇過咯。哇！咁呢個聖誕節真係好，細君，聖誕快樂啊！聖誕快樂！啊！我喺度諗，我哋咪唔應該將聖誕節睇成一個單獨嘅節日，但係應該將佢同我哋嘅救恩同永生睇成一件事呢？唔錯，你講嘅主意非常嘅好 ，good idea。老細，好耐冇見咯喎！好喎，哇！成30幾年冇見喎，你點啊近排？哎呀，近排經濟唔好啊，賺唔到錢啊，就係今日咧特登嚟同你收錢嘅。我幾時爭你錢啊？你爭我2蚊啊！你30年之前用咗我嘅口號人普節快樂咧，係噃，但係我哋而家唔叫人普節快樂，我哋叫聖誕快樂啦。做咩咧？因為你知唔知當年喺我馬槽出世嗰個係邊個？唔知喎，佢係神嘅兒子耶穌基督啊！竟然你知唔知30幾年之後發生咗啲咩事啊？咩事啊？咩事啊？佢出嚟傳廣神嘅福音，佢話：我係道路、真理、生命，若不藉着我，沒有人到父那裏去。跟住佢仲周圍去醫病，將一啲跛咗嘅人醫翻好。咁勁！佢仲有好多嘅門徒啊，有3000，又有4000，加加埋埋都好多㗎。哇！佢仲周圍去趕鬼添，將一群嘅鬼趕入豬群裡面。咁勁！但係你知唔知3日前發生咩事啊？咩事啊？佢俾啲大祭司捉咗，後嚟仲拉咗去羅馬人嗰度審。羅馬人又審唔到佢啲咩錯處，就鞭打佢，凌辱佢，奚落佢。咁都得？佢哋後嚟就將最殘忍嘅刑罰釘佢十字架。唉，好殘忍啊！佢哋仲俾荊棘佢戴，又俾醋佢飲。後嚟佢就死咗喺十字架上邊。唉，可惜。但係你知唔知今朝又發生咗啲咩事？咩事啊？咁今朝有啲婦女去到耶穌嘅墳墓前，又見到個石頭滾開咗，個墳墓係空㗎。條屍俾人偷咗？唔係喎，佢嘅門徒又話見過佢，同佢食過飯，傾過偈添。係咪鬼嚟㗎？佢哋又話摸過佢嘅手，摸過佢嘅肋骨，真係有刺傷同埋釘過嘅傷痕喎。咁神奇！耶穌仲同佢哋講：你哋要周圍同人講我復活嘅事，因為我將要再翻嚟。嗰啲門徒今朝就周圍同人講，信耶穌得永生咁樣喎，免費唔使錢㗎喎。免費？係啊，唔使好似你咁要收版權費。咁你信唔信啊？我信啊！我信啊！咁你又信唔信啊？